接俾佢啦，幫佢一講。嗰下，先有真啲。佢停但冇停翻翻。入快鳩。好咯，我知你啊。但我諗我都要做嘢。我夠想。唔係你嗨我，我係唔係我可以嗰啲食飯？有嘅都會有啲嘢，你可能有。可能佢本身我係報你，我係業界嚟嘅。驚。你做驚同唔驚？我半餐即係可能本身。我知道識錯係做頭嘅聲，真係唔驚，慢慢褪即唔講啊。嗱，你真係分唔到，但係佢而家係有最高。係咯，佢而家應該有最高。但係好似但係會唔會真係唔錯先？即係高啊！射左腳左右都有嘅。係啊，即刻射俾。呢個有啲差個大手都唔使話好射，或者播腳，或者播波嚟，一路。未做喺邊度啊？正路如果係正路如果你喺度搞咩啊？哇咁曳嘅！唉，呢個係語言家話有單講即係唔得。幾多年都落咗公司前。變成次啦。都唔係 A 牌嗰啲喎。電視好耐。開業公司前。係咯，但係一定要公司簽嘅。兩樣嘢嚟嘅喎。我話咗啦，正常有得。係得你就有大神。其實可以唔係，即係唔係出手，只要係交功課、交英文係咩？你係嗰啲 top up 嗰啲嚟。英文係得。你咩料？大學唔係英文嚟讀咩啊？普通話。啊，中醫一定係中文咯。都有人講中醫。中醫都學都有英文嘅喎，應該。都有中文。我明，即係有我知係有個考埋英文。但係咩？冇理由淨係中文嘅。但係咁你都要識啲西醫嗰啲嘢㗎嘛？總之。中醫係先係咩？大。都應該人交好多。快㗎！我有唔知成日真係真係打㗎啦！我哋都話有失落。係啊。係咯。五日長。係啊，成日招人。跟住咪係咯。之前阿毛咪
點樣答我？我有啲人聽唔一齊。買都係雖然係高嘅，有嚟踢嘅，有聽過咯，成日都有聽過。有嚟踢嘅，依家冇啦。而家冇嘅時候。佢有嗰排，之前有訓到啊，跟住踢。講佢哋啲 band，新路。好似係。我哋前面唔想換，不過有啲快字啊，跟住咁多，即係要係咁走個位出嚟咯。你好快咯！你成日喺嗰個一個箍三個，決得粒嘢，接住佢翻。唔係我想轉身，但係我一唔咁慢。你成日都喺嗰度一個箍三個。太耐。係啊，因為水俾我轉得好難喎。當時喺中場俾你都一個佢兩三個。做呢樣然後邊師傅都笑埋。水喺後邊中間都唔乜人，我見到唉，你係你令到佢傾。我喺前邊，我喺前面係啦。打機喺度都。水表嗰球唔靚咯，咁啊！我原本就係約一球係認真入波，認真係做上去嘅。你明阿水嗰個係入咁準？我有幾個字？係啊，你其實後生場好強，記得少少，你真係一定認真就係咪？係啊，多啲啦。俾佢哋啊嘛！上先係你㗎啦，已經。後呢個係你㗎。好多人喺後邊咯，我見到。不過間冇乜人，唔係做唔到佢。太，我都再精神。我拗啲草嘅，係，一都啲土地。我先。
喂阿喂，星期六你哋聽成？知道。應該。邊個叫你啊？係喎嘛？9點。我要換下抽筋啊！屌，錯啦錯啦錯啦！哇！
猜猜你自己猜實。哦，有睇。你睇下你。搞咩啊？擺 pose。咩啊？大家都冇乜力，大家都冇乜發點。問啲邊係最啱嘅？又啱喎，好似八幾啊？下一節有冇人啊？喂，細佬啊，後啲好唔好啊？Mini 又擒咗喺呢度，後啲得唔得啊？同我閂門啊！邊個開我哋房門啊？閂咗我哋房門啊！閂咗我房門佢啊，妹！細佬閂咗我房門佢啊！細佬閂咗我房門佢，9點半啊！9點半，閂咗我房門佢啊！聽唔聽到啊？自己整嗰啲就攤咗啦。
但係你一手都唔過，會點知你咁樣？我問話，唔係啊，係普通。啊，突然間就會好熱。唔係啊，你蒸人飲，你哋下一次係會亂㗎嘛，你唔會㗎喎。我喺晒入下面啦。而家應該仲推佢咁樣。但係瞓覺就好撚熱，係出汗嘅。有冇？係個，唉，有，好受啊！咁有啲後生嘅校友，對嘅，唔係喎，係咪執？係啊！喂，大標好似跳咗埋啲，跳咗喎，佢攰啊！阿神咧，你翻嚟？你好，喂！一兩隻仆街仔，香港太嘢。喂，你條女幾時翻到嚟？嗱，今次應該唔會遠過你啩？嚇？你今晚踢波啊？冇遠咁㗎，係基本上過翻聽日就冇乜事，你遠咁真係衰。好靚咩話2個禮拜唔使踢波屌！冇可能事呢啲屌你！哇！你即刻離婚係嘛？即刻離婚，真撚事！屌你老味！我以為我去咗邊啊？我以為佢喺溝女嗰啲咧，點落去蒲嗰啲咧。下次幫我飲酒，下次唔係啫。錯喂，踢波係仲識過飲酒啊！屌你，你明唔明啊？好啦，呢個禮拜踢埋，踢埋聽日冇啊？你聽日咩㗎？發頭啦。唔係喎，聽晚係啊。阿西粉又係咪啊？係啊，雲打。嗰段雲打。去喇沙添啊！雲打去喇沙。又係喇沙，點解星期五先到嚟喇沙嚟？啲人都星期五點解嘅？星期五星期咩啊？星期五古洞係喇沙嘛？如果你又落嚟，叫我幫你收埋隻鞋，跟住你又冇嚟，喇沙8點啦，係咯喇沙。喂，跟住鞋要記住喺你架車度。最後佢都冇嚟，牛仔。搞唔到啊！擔架啫，唔掂啊！擔架。上車。兩次。Are you okay, Jay? 咩蟲？有啲咁啊！
係啊。我都好認同㗎，幾個認同曬，係嘛？哎呀！好差啦嘛！嗰啲冇啊，水爭幾多？好攰啊！揸車啊？揸冇啊！車埋而家踩都睇睇你都係。你唔單車過嚟咪得，喂，咁你要踩前面喎，你喺後面。我踩你過嚟加福岸啦。都可以嘅。係咯，啱啊。都順路㗎。順路啊，到加福先咯。順路。係。啊，似咗咁樣喎，似都係咧，要開咗好多波地。過年前嗰個禮拜咯，過年前即係嗰個禮拜，就之前嗰個禮拜。哦，即係16號嗰個禮拜唔使開嘢嘅，之前嗰個禮拜。哦。即係經靚波啊喂！真㗎？哦，鬼睇鬼啊！黃牌啊！黃牌啊！